大家好，我係莊師傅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咩呢？係一個叫膝痛嘅成因，膝頭哥痛。咁膝頭哥痛呢，咁我揾下啲仔隻腳嚟幫下手啦嚇。膝頭哥即係呢個關節。咁呢個關節其實係有咩情況佢會痛呢？嗱，痛呢，佢有機會會腫啦，有機會會活動受限啦，有機會會就算唔腫，即係就算佢甚至乎瞓喺度嘅時候，感覺到佢裏邊係有啲好似脈搏跳動啦咁樣。咁佢呢啲情況咧，其實係發生咩事咧咁樣？咁腫就唔使講啦，係人都知啦，發炎啦。OK，咁腫係咪一定係膝頭哥有事咧咁樣？咁唉，你又吹水啦，都講得發炎啦，膝頭哥梗係有事啦，係有炎症。咁係咪處理咗膝頭哥，佢就一定個炎症就一定會好翻咧？第一個，大家思考下。人體係一個整體性嘅，膝頭哥痛最常見係咩咧？撲過落地下，撞過嗰個膝頭哥，撞完之後過多一段時間之後，就發覺自己嗰個膝頭哥個活動唔再靈活啊！其中呢個原因係點解咧？因為撞傷咗之後，佢個呢個髕骨即係菠蘿蓋，菠蘿蓋係後邊嗱，菠蘿蓋本身係兩嚿骨頭，即係兩隻腳啊，呢個係一腳嘅膝頭哥。上高有個菠蘿蓋係蓋嚟嘅，冚上面嘅係浮骨嚟嘅，即係放咗喺上高咁樣嘅，即係我哋就咁樣放咗喺上高嘅，或者咁樣啦，放咗喺上高係放上去，佢浮喺度嘅嗰個菠蘿蓋。嗰個菠蘿蓋浮喺面嘅，當我哋撞咗之後，個菠蘿蓋同埋我哋嗰個叫股骨或者係嗰個即係小腿大腿骨啊，咁中間嗰度就會產生咗啲炎症，嗰個關節囊包住，中間產生咗炎症，而炎症令到呢個菠蘿蓋唔再活動啊，失去咗活動嘅活力啊。咁我哋點知咧？當我哋放鬆隻腳嘅時候咧，細力去搖動下個菠蘿蓋係拱得喐嘅，放鬆咗下。但係當我哋一發力，個菠蘿蓋就會往身體彈咗去嘅。我放鬆咗隻腳啦，我瞓喺度，我放鬆，咁個菠蘿蓋就會係浮咗上嚟嘅。你細力撳下佢，佢係有彈力嘅，但係唔好成日撳佢啊！撳得多咧會發炎嘅，所以菠蘿蓋唔好撳佢。咁撞就更加嚴重啦。咁佢菠蘿蓋後邊，即係菠蘿蓋同個大小腿骨中間嗰度就會發生咗一啲嘅炎症。咁炎症會造成咩咧？炎症起初佢都仲係由腫嘅，去到後尾佢唔腫啦，佢消咗炎啦，佢就變咗黏，就變咗個菠蘿蓋吸住咗喺度，唔再自由浮動，有啲阻力啦開始，因為下低有啲黏面嘅炎症喺度。咁通常咧都市人咧都好少會特登去處理呢個問題嘅，即係我撲親燒咗炎燒咗腫咪得咯咁樣。咁其實佢忘記咗，其實燒咗炎燒咗腫啲炎症嗰啲黏面佢冇消除到，咁冇消除到咧，咁日子耐咗嗰個菠蘿蓋就會失去咗，即係就會多咗阻力。咁多咗阻力就會出現咗痛咯，係啦，就會有機會出現咗痛或者係不適，開頭係陰陰濕濕、酸酸軟軟咁嘅，去到咁上下，佢個炎症越嚟越犀，即係嗰啲炎症嘅一啲叫做代謝物越嚟越多嚇，一啲我哋叫黏面嘅嘢越嚟越多，咁佢就唔再喐到噶啦。咁我哋頭先又講翻轉頭就係話，我哋點樣測試個菠蘿蓋係咪一個好嘅菠蘿蓋咧？當我哋將隻腳放鬆嘅時候，或者瞓喺度嘅時候，移動個菠蘿蓋係拱得喐嘅。當我哋一用力，個菠蘿蓋會彈翻上身體，向身體彈過嚟嘅，即係拱得喐啊嘛。隻大腿一喐一發力咁樣，即係咁樣一出力咁樣，即係我放鬆出力咁樣，咁咧個菠蘿蓋咧就會褪上去身體嗰度。然後當我哋屈膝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咁樣屈膝嘅時候咧，個菠蘿蓋咧會由褪咗上嚟啊嘛，會慢慢旋翻去前頭嘅。前頭呢個菠蘿蓋啊，隻腳啊，菠蘿蓋。當我哋伸直嘅時候，放鬆佢個髕骨喺呢度。當我哋發力嘅時候，佢會彈上去往上褪。屈嘅時候，佢會慢慢旋上嚟前頭呢度嘅，個菠蘿蓋會旋上前頭。呢個係公仔嚟嘅，所以佢唔會旋上嚟咯。OK，會旋上嚟前頭呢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菠蘿蓋嘅，即係一個髕骨嘅一個移動嘅路線。當呢個移動嘅路線失去咗一個正常嘅範圍啊，我哋應該出嚟嘅時候，佢應該彈上去，佢唔彈，或者我哋
屈膝嘅時候，佢應該旋咗喺前頭嘅時候，佢唔旋，咁個膝頭哥就好容易會出現咗呢個膝頭哥痛啦。另外咧，除咗因為跌親之外咧，原來咧有啲嘢大家都唔知道嘅。原來我哋食嘢食得好急，食得好飽，食得好快，原來咧都會令到我哋身體嘅膽經係會繃緊。咁膽經咧就係大腿嘅呢度外側，大腿呢個外側，呢一個咧就叫膽經，呢一行係膽經。咁呢個膽經咧，即係我哋側邊摸落去有一塊筋膜嘅，大髀兩邊有塊筋膜嘅外側啊，外邊大髀外側有嗰個筋膜喺度。咁呢塊筋膜咧，如果嗰人食嘢好急咧，呢塊筋膜會好硬。當然佢受傷過都會好硬。咁但係佢食嘢原來都會令到佢呢塊筋膜好硬。咁筋膜好硬，咁有咩影響咧？搭住個膝頭哥㗎嘛。咁個膝頭哥咧又會差啲㗎啦。即係其實咧係咪一定係受傷導致咧？有啲人話冇受傷過喎，但係我膝頭哥成日都痛喎。咁當然啦，除咗頭先講嗰個問題，亦都有機會係內側一啲經絡嘅問題，就係例如佢肝炎帶菌嘅人，佢內側大髀內側係容易痛啲嘅。咁有啲人同我講唔痛啊咁樣，咁嚟到我檢查細力掂下大髀嘅內側，掂一掂呢個大髀嘅內側，掂一掂佢已經哇！師傅好大力，係師傅係好大力，但係師傅依家冇用力，唔係喎，好痛喎，好大力喎。咁佢屋企人如果喺度，我就話你過嚟摸下，我輕柔摸下，誒咁係真係好輕力嘅喎，咁樣好輕力佢都好痛喎，咁樣呢個就係因為經絡問題，都會有機會導致個膝頭哥痛嘅或者係佢夜瞓佢就會駝背，跟住然後佢膝頭哥都容易痛啲嘅。咁我亦都做過一個 case 都比較特別嚇，即係唔係一個人去做嗰啲 case 比較特別，就係嗰個人嚟到嘅時候，佢隻膝頭隻腳屈又屈唔埋，伸又伸唔直，屈唔埋，伸唔直。跟住我講師傅，我睇咗2-3次鐵打，完全冇效。我問過啲醫生話打針，但係我覺得打完針都係咁點算咧咁樣？咁我嚟到，我同佢檢查，佢個菠蘿骨冇事，成個關節好正常。咁但係佢有少少嘅微燒，同埋有少少嘅腫咁嘅情況。但係我檢查佢，其實呢個微燒同腫不至於令到佢隻腳屈唔到、伸唔直嘅，不至於。咁問題出現喺邊咧？我再同佢檢查，我就喺佢心口呢度做功夫，背脊呢度做功夫，跟住喺個腳踭度鬆埋佢腳踭。做完呢幾樣之後，我就叫個客人你落地試下。咦，佢話伸得直咯喎，又屈得到喎。跟住佢望一望自己膝頭哥，望一望自己嘅個膝頭哥，咦，好似冇咁腫喎。又摸一摸，咦，又好似冇咁熱喎嘅炎症。其實係咩事咧？其實就係佢側瞓嘅時候落枕落枕導致嘅，係啊，即係你諗都諗唔到嘅。佢自己冇諗過。我話你呢幾日係咪有邊一日咧瞓醒覺咧條頸梗咗？係啊，我早幾日試過啊，即係早前陣子試過。咁同呢個有冇關係咧？有關係嘅，人係一個整體性嘅。咁佢就同我講咗個笑話，佢話你呢個做法，我係咪應該要寫落教科書啊咁樣？你都冇掂過我膝頭哥，冇掂過我個菠蘿蓋，我就好翻咗喎咁樣。咁其實唔係教科書就唔使落嘅，其實係因為佢個經絡同埋呢啲嘅關節繃緊，導致我就想知係導致咁樣嘅啫。唔係一定要落教科書嘅，我相信好多人都識嘅咁樣咯。咁所以我頭先就一開場嘅時候就問大家，膝頭哥痛係咪一定係膝頭哥有事咧？未必嘅。咁點解處理唔好咧？就要問啦。嗰個檢查嘅時候夠唔夠仔細啦？第一個，第二個有冇睇得遠啲咯，同埋睇得廣泛啲咯。咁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。作為如果係醫生，佢有冇真係去詳細去同佢檢查，或者問清楚佢之前有冇啲事情發生過咧？有冇問過咧？我相信嗰啲頭先我講嗰扎嘢，嗰位大叔佢之前遇到嗰啲中醫西醫鐵打，並冇好用心去幫佢睇呢件事咯。咁如果佢第一次嚟係揾我，係咪一定會做得好咧？我唔知道。反正個結果就係佢嚟到嘅時候，佢就咁樣一次好翻咗咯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唔好覺得我膝頭哥痛只係膝頭哥問題，
我腰痛只係腰問題，人係好複雜嘅，冇咁簡單嚇。如果有問題，歡迎打後邊呢個電話，我係莊師傅，好多謝各位。